嗱，呢個咧真係無敵山景啊！喺度住咧真係非常之舒服啊，一望無際啊！票價咧而家係559，就2房2廁，係俾5% 單咧，你哋已經可以擁有呢條鎖匙噶咯喎。回報率咧差唔多有4.1%㗎，好過你將啲錢擺喺銀行做定期啦，係咪？Isabella 咁啱嘅，做咩啊？係啊，我附近喺100 Avenue 嗰度咧有個 listing， 嗰度咧就好啱你哋啲 first home buyer 㗎，2萬零蚊已經可以上車㗎啦。總價咧 asking 係博559000蚊，咁樣再睇下。嗱，Derek 今日咧就嚟到呢個 listing 咧就係新上盤㗎啦，就係13688 100 Avenue， 咁咧佢就係 Concord 打造嘅，15年新，我又嚟睇下。我帶入去睇下。嗱，Derek， 你係一個 first home buyer， 咁我哋叫價咧而家係559，就2房2廁。咁你咧就係俾5% 單咧，你哋已經可以擁有呢條鎖匙㗎咯喎。你係供樓咧就好過租樓㗎啦。咁如果你爹哋係 investor 咧，投資者咧仲抵喎，因為附近嘅租金咧，2房2廁咧，大概咧係2200到2600之間。咁如果你俾50零萬，你嘅回報率咧差唔多有4.1%㗎，好過你將啲錢擺喺銀行做定期啦，係咪？係啊。OK， 咁我哋又要上去睇下呢個2509啦。嗱 ，Derek， 我帶你嚟睇下我哋呢個新 listing 啦。佢咧就係844尺，咁咧就2房2個廁所。咁咧佢而家呢個東向嘅一個 unit 嚟嘅。咁你睇下個客廳咧幾闊大。嗱，我帶你入嚟睇下呢邊啦。嗱，通常咧佢哋就會喺呢度放個 sofa 啦，咁啊或者整一個入場嘅電視機啦。咁我哋去睇下個廚房先啦。全部都係不鏽鋼嘅電器啦。個雪櫃嘅容量咧都好大嘅喎，雖然呢度好近超級市場啊，但係咧我哋咧都要有啲零食啊存貨入去㗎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可以一定俱全啦。咁啊電器嘅爐頭，所有嘅 storage 嘅地方都有嘅。嗱，呢個咧真係無敵山景啊！喺度住咧真係非常之舒服啊，一望無際啊！嗱，住 condo 咧就係住呢啲啦，睇到靚景色嗰啲先至可以話增值㗎嘛。嗱，呢個洗衣機同乾衣機咧有晒啊，容量都好大嘅。夠晒2個人、3個人嘅衫㗎啦。咁我哋入到嚟呢個睡房咧，就係廁臥啦。哇，好光猛啊！你睇下，陽光曬落嚟幾舒服啊！嗱，呢度咧就係 master bedroom 啦。咁啊，洗手間喺呢邊啦，亦都有佢嘅 closet 啦。哇，你睇下呢個落地玻璃窗，放一個雙人床，然之後無敵山景啊！一起身見到咁靚嘅景，值翻晒啦！嗱，我哋今日睇個 listing 咧，就係呢一棟大廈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佢嘅生活商圈啦。附近咧就係叫做 Central City Mall。咁你睇下都有好多 shoppers 啊、天車啊，一陣仲有 TNT 添啊。我哋一陣過去睇下。嗱，我入到嚟商場咧，可以見到嗱，有銀行啦，有賣咖啡飲嘅地方啦。個商場都好大㗎，其實有賣啲小店啊咁樣啦。我哋睇下你哋平時禮拜六、禮拜日可以喺嚟呢度 hea 咧，都幾開心㗎。哇，有 TNT 啊！我順心喺度買埋餸先走啊！嗱 ，Derek 呢個就係我哋嘅 listing 咯，然之後對面就係公園啊 ，Holland Park。咁你夜晚咧帶下狗啊，過嚟散下步啦，好正啊！嗱，唔好走字，大家既然睇到呢度啦，麻煩你哋幫我 subscribe 撳下個鐘仔，然之後 share 出去俾大家啦。咁你哋可以收到定期嘅地產資訊噶啦。如果大家對於溫哥華嘅地產有咩問題，如果想買樓或者賣樓，都可以隨時私信我噶。我係溫哥華嘅地產經紀 Isabella Lui，我哋下期再見。